其實好多人都唔係忌諱去做講呢樣嘢，啲唔想講係因為太愛個屋企人。有啲老人家咧，其實佢係好接受呢一樣嘢嘅。其實死嗰刻咧，或者死之前咧，其實如果我哋能夠好好地咁認識多啲，係幫到自己，令到自己係真係安心嘅。其實咧喺你生活裏邊有好多嘢你要去自己去諗定自己點樣去生活。依家我覺得多咗人咧，後生嗰啲咧都會咁樣諗咯，俾佢舒舒服服咁離開就好啦。以前就做開急症嘅病房啦，咁樣所以其實喺預先可以接觸到呢一啲資訊，對於家屬同埋老人家嚟講都係一件好事。等佢哋預咗一啲計劃，即係好似秉承住我哋營養生活嘅理念啦，幫助佢哋去達成一個比較自主嘅決定咁樣。一個預設嘅醫療指示裏面咧，一嚟就可以令到長者首先係有佢哋嘅自主啦，我哋可以俾屋企人知道老人家嘅選擇啦，我哋去尊重佢哋嘅選擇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絕對係好幸福嘅事啦，可以。今次咧就真係知得深入咗咯。咁我會知道原來選擇夠唔夠，原來都有好多唔同方面嘅。即係預設咧，可以令到自己舒服啲咯，可以即係會令到屋企人即係難以抉擇。我喺呢個班我都諗過去揾醫生，同我做一張證明書，即係有咩事咧，我唔急救啦。我覺得佢俾咗好多知識我，咁幫咗我好多。因為喺我先生臨終嘅時候咧，我可以發揮到幫我先生，主要係要令到嗰個病人係覺得舒服嘅，可以好平安，唔使好辛苦咁返天國嘅啫。